半百王傑情路坎坷話，女友數錢眼神令我難過。人怎會越愛越過分，我越錯越要問，我越問越是未清心。呢首經典金曲嘅歌詞呢，簡直係錐中晒王傑嘅心聲啊！嚟緊開巡迴 show 嘅佢，前排就接受訪問，除咗透露出年出埋最後一隻碟就會退出樂壇之外啦，仲自爆曾經收過匿名短信，入面就有晒佢女友同自己兩個好朋友嘅曖昧相同短片。但王傑就因為太過愛女友啦，所以啞忍冇督穿到。之後女友變本加厲，情人節同佢食緊飯嗰陣，接聽由前男友打嚟嘅示愛電話，佢終於都忍唔住啦，講分手。女友竟然頭都唔回就咁走咗去。後嚟因為心軟，王傑要求復合一齊分，又發現女友一腳踏五船啊，搞到佢對愛情怕怕。佢仲話每次識到新女朋友，都會發現佢哋喺見到佢本存摺嗰陣呢，對眼都會係咁喺度數有幾多個零。佢每次一見到呢種眼神呢，就會有一種恐懼噶啦。唉，苦情歌唱得多，估唔到王傑喺現實生活呢條情路都咁苦嘅。